今日係講 Proton FLX 呢種款，我 customer 遇到嗰個問題，佢用alarm閂咗門，跟住鎖冰咗倒翻去，佢撳佢完全冇反應咗，佢諗住電池問題咯，電池嘅問題，跟住佢換個電池，翻嚟撳都冇反應，佢完全冇燈咗，佢就 call 我，得咁嘅情況我點樣 set 得佢 ？OK， 咁情況通常以我經驗係知佢電板有問題，呢種款嘅電板好多問題嘅。首先你就用鎖匙開門，alarm會響嘅，點樣 off alarm？呢個 video 你跟住你就去 set 得呢個問題啦。OK， 首先用鎖匙開門先啦，開咗門 alarm 會響嘅，點樣 off 嘅 alarm？OK， 開咗門先，alarm 響啦，鎖匙插入去，轉到 on， 跟住呢粒掣喺邊度嘅？呢粒掣撳一下，佢 off 咗，跟住可以剎車啦。就係咁簡單啦 ，OK？ 呢個係 Proton Saga FLX， 呢個換咗電池，佢完全都冇燈着啊！呢個係電板嘅問題噶啦，呢個電板問題唔需要換成支配嘅，單換呢個電板就得噶啦。呢個需要揸車過嚟 program 咯，呢個仲有一個好重要啊！如果你自己換電池噶啦，你要小心呢粒嘢啊，呢粒 chip 啊，呢粒 chip 跌咗執唔到車噶，呢個 immobilizer 喺呢度呢粒啊，黑色嘅，一定要注意呢個啊 ，OK？